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花，歡迎大家撳呢條片入嚟同我一齊玩 Roblox。喺呢條片正式開始之前，請大家撳個喜歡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我哋就嚟玩呢一個嘅港口破壞啊，呢個嘅海軍嘅對戰啦，領取呢個每日嘅獎金。咁呢已經開始進行嘅。咁呢場戲主要就係分成兩隊。咁你見到咁我邊度啊？藍色啦，上嚟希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 C 島啦，呢個中間就係 B 島，呢個咧就 A 島，呢個咧就我哋個 base，我哋咧就要揸船有啲坐飛機過去乜到啦，炸到人哋個 base 條血咧乜都冇，咁你就會贏噶啦。咁啊，新城出嚟，咁加間屋裏邊，呢度會有啲出嚟，應該呢一邊出嚟，我哋揸飛機吧，飛機最容易過去。咁你見到左上角同埋右上角就我哋雙方嗰個 base 血量剩多少啦。咁我哋而家到嚟先。咁我之前玩過水嗰啲飛機啦，我哋真係呢一嚿大型轟炸機，飛飛。我哋見到個 mon 嗰度，即係個 screen 有嗰個叫咩啊？放炸彈嗰個地方，嗰個就係人哋個基地要飛過。咁亦都可以佔領其他啲 B 島同 A 島啦。咁就可以喺頭先嗰度生成，即係死咗可以喺其他度生成，就唔使黐喺個 base 度坐飛機過。一開始係得個 base。咁我哋佔領個 A 島，下次我就可以喺 A 度飛過，因為我嗰個係有油量啊，我可以落去補充一下先，順便炸個 B 島咧。咁咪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度生成，近入邊。好似有個敵人，我射唔到咁遠，係咯，係嚟嘅。好，佢唔喐掛機針，射唔到。我哋自己棵船揾佢好啦。我哋生成開船啦。好，沉咗啦。好，開船。飛機。咁我而家可以直接生成喺自己架船嗰度，見到我哋個。Oh no！睇到飛機啦。好，炸爆咗㗎。睇到飛機啦。炸爆咗嚿，咁都可以炸爆到嘅。咁船就一樣叫驅動鎖，見到下面嗰行字第一個啫，咁咧就會自動幫你嘅船向前行，咁你就唔使即係 keyboard 嗰陣唔使撳實個 W 啦，係咯，又有飛機啦，咁唔想個炸彈，呢個我哋再嚟啦，入船，咩船嚟嘅呢個？北里喎呢個，我哋繼續開船好啦。嗱，你見左上即係上面嗰度有左右啊嘛，右邊就有個錢啦，左邊就有嘅應該叫咩時間？咁咧你啲船咧產生咧都要呢個 logo 咧就係嗰個時間，咁你就用5點去生成。死咗！我架船有冇生成到？冇。
冇數個島啊，咁就喺呢一度嚟啦。呢一度開飛機咯，今次我哋重型轟炸機啊，呢隻俾人佔唔咗。OK 得咗，飛高高，盡量落去個 B 度就可以回復翻嘅。油雖然應該夠嘅，嗰啲綠色點入嚟嘅友軍飛機或者船，佢全部都咁低飛嘅，低飛會俾呢個嘅對空炮射機跟飛中，喺島隔離嘅話就一開始就會有戰啊同埋空母嘅，咁空母就係佢哋新型飛機。戰艦就係、好似我頭先好似咁嗰個大好多。個 base 嚟壞啦，另一個，贏咗咯。如果去唔到人哋個 base 嗰度啊，咁就係轉。淨係得37蚊。跟住我介紹你睇，我而家用緊油，但我嘅機好似冇喐過咁滯，有一個。呢個時候咧就會揀下一張地獄啦，唔該。呢個好好嘅中間嗰度。經典，我中意經典多啲，用咗3出到，開唔到槍啦，嚟緊，得唔到就跟住佢就會冇，之前更新自然會消失嘅。山丘之王啦，可以轉嘅，就可以抽下呢啲相，服裝，雖然我冇抽過，轉一轉啦。做咩？嗰個叫咩啊？咩超人啊？唔知咩超人？呢個都似啊！超人特工隊好似14人嘅，哇！咁核突嘅，幾咧？好個人揾到個，我哋變成超級特工隊，超人特工隊，變 BB 特工隊，之類東東。佢仲其他嘅，呢一個紅色餐盒，呢個紅色餐盒，唔知咁奇怪。AK47手槍，有 AK47就唔用手槍嘅啦，飛都飛唔到刀身，都係普通嘅刀。你諗住選紅色好啦，戰艦嚟空母啦。咁呢一個模式，我哋就要佔領中間嗰個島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陣出人哋個 base。咁見到我哋紅色領先嘅，我哋要佔領1000秒。咁呢個嘅話，基本就見到得啦。第一人稱嘅啫咩？呢個係第一人稱嘅原來，我真係冇試過。咁縮水，可以嘅。撞啦！哇，用硬啊，差啲。呢個跳機，我哋嘅機就咁冇咗嘅，有人，邊度變出嚟㗎？呢度啦，我咁近呢隻咩 ？Oh my god！冇咗個炮塔。變咗藍色又佔領唔到啦。可以擊敗。Oh no！ 哇！紅色戰艦，冇人開船啊？咁我開船幾好玩，可以控制晒所有嘢。做到喺嗰度。哇！仲喺個 base 嗰度嚟㗎，呢度係咪？好似係，得返2粒大炮，有1粒，試下佢射唔到，可惜。我都可以試下敵方嘅空母，有人白我，咩事？你攞到嘅，死啊！Go! Let's go! 死嘅！
轉佢。哦，一場爆咗添，佢哋會消失噶啦，其實，我哋就要死嘅。呢個我哋應該攞把槍出嚟射下佢㗎，蠢咗添，蝦霸都得翻啫。差唔多生成我哋個咁嘅 Kuya 啦，巡洋艦 ，Let's go！ 用得鎖住唔俾人入嚟啊！咁係啊，冇。哦，咩？no，我摧毀咗佢啦！我去咗地球嘅邊界 ，Let's go！ 我哋揾一半隻血，邊有地方啊？呢個應該就係可唔可以呢度生成啊？冇。我哋要射翻嚟啦先，右手邊嗰度就會有我哋今日任務。你見嗰啲咩啊？佢會有嗰啲數，就爆咗，即係呢3個咧就要做某一啲任務就有錢收，做到都生成唔到，打唔到我。唔該，我哋先明㗎啦，聽住，全失靈。no，我架船俾人打爆咗。呢個地獄就有啲咁嘅車，前方個跑道，我有冇個快啲嘅東東？咁都好貴喎。呢架咁得意嘅，我快啲！115、115、105、120、110、105、130我哋㗎，115、115、112、155，係出去計嘅，哇！2000都要成，雖然好快，但係好廢，快但廢。呢個咧就又快又勁又貴，咁所以要唔要買呢一架咧？定係呢一架咧？呢架好啦，你嘅基本飛機 ，Let's go！ 最快飛機系列，我哋要打沉5架飛機，我哋要揸沉2艘船。有架飛機，自己佢。好奇冇油會點樣？我未試過冇油。呢個，就沉啦！No，飛機，佢爆炸搞到我冇咗，定我自己跳咗。我喺而家船嗰度，我出嚟嘅，超級步槍。上嚟！做咩唔停船啊你？
我哋做咩唔停車？哦，死咗啦！我哋要去黑白。咦？呢邊有得揸船，重新船我哋有250、500、500嘅呢架，唔好佢睇錯嘢添，850、770。呢個應該都幾快，又有炮彈。可以睇好清楚，邊條船呢度？算啦，睇唔清。我哋有地方喺度。應該成日都咁遠嘅船，好射到佢兩射一通。No！ 冇埋嚟！哦，爆咗！好嘢！我架船太渣啦，太少血啦。我哋而家係輸緊。No way！ I just want a ship。可唔可以跳上人哋嘅飛機度？睇下佢親成啲咩先。一個人大架嘅，跳咗，跳唔切添。你生成。我想唔走路？我一跳上人哋嘅飛機，原來下邊生成船。no。跟住佢好啦，依就係咩？定我哋用我呢一嚿嘢喎？呢嚿嘢，我覺得有啲廢嘅度。佢就係咁樣嘅，你嚟浸飛喎啲嘢字，所以我係咁樣對上去。摧毀了，好嘢 destroyed。OK， 幾放飛機。未有子彈，前拉好耐呀佢，極耐。有彈，飛啊！但係用嚟做咩啊？我想問你個問題。又唔係咁容易有船或者飛機俾我炸，佢射程又唔遠喎，所以我覺得有啲廢啊呢嚿嘢就。不過喺武南嗰度嗰嚿就唔同，嗰嚿就有啲用，我覺得。你可唔可以入去揾到個人哋？都話㗎啦，佢射程超近，我哋開架槍手去炸佢。Let's go！ 下面點解有機關槍周圍飛？通常你見到機關槍周圍飛，有好遠嘅話就係船嘅機關槍，因為船係無限子彈，但係飛機有限子彈嘅。我哋呢個靈敏度太低啦，所以咩接關落？就死啦！我滴血咋？都冇子彈嘅，鎖咗。好，個幾方嚟？嘢成，我哋再睇下。我左武器可以。呢個咩嚟？咩嚟嘅？我覺得呢個可以噴熔岩嘅呢個。heavy 㗎嘛？真係白熔岩，我睇你出面噴熔岩。
呢個就係呢條路嘅特性。問題點樣落翻去？我咪咁樣好傻咁樣下場，臨黑下場。呢度好啦，呢個事乜都冇。我哋領先緊啦而家，我哋第二個叉。呢條路㗎，其實都我覺得幾唔錯，唔好死就得㗎啦。有嘢。Oh no，冇分就得，冇分就得。就不行。我哋上去，再爆發多次。有沒有？佢寫咩？火山爆發正在進行中，雖然冇出嚟。之後係爆出嚟嘅。你就嚟贏啦！好似係架飛機入咗嚟啦。咩嚟㗎？我飛機射失壞咗。冇位出落嚟。喂，飛機射失壞咗啊！真係。好再噴發多個先。出嚟。鎖定狀態鎖定，因為點解？係咪而家人入唔到嚟啊？我覺得呢個一齊。呢個壞嘅，唔見咗。我就嚟贏啦！加4嘅加成。贏到超先。嗱，呢一度嘅呢一個咧就真係有用。贏咁都好多謝咁多位睇到最後啦！喺走之前記得幫呢條片撳一個喜歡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你下次見啦，拜拜。